要收支呢件事咧，自己改身係照例嘅，邊個嘅錯？或者我哋嘅錯咧？佢嘅仔講：我阿媽講啊，佢嘅骨灰仔個塔嗰度。佢嘅仔講係話真係阿媽又咁樣講，邊個嘅錯？我哋嘅錯，我哋嘅錯啫喎，唔係嘅仔嘅錯。你遺囑咩叫咩遺囑啊？交代書啊？係交代書。交代書，你交代書都係假嘅。點解？佢本人啊唔了解廢條，所以啊，你同佢仔講骨灰即係個塔嗰度。佢嘅仔講係阿媽講喎，咁邊個嘅錯？我哋嘅錯係話阿媽有真係講，係話係阿媽冇咁樣講嚟講，邊個係錯？你嘅仔呃大話，你嘅仔嘅罪。不過問題係好唔好？我哋呢個交代嘅書好唔好？我哋搶翻時啊？問題呢度好唔好？係話阿媽真係有咁樣交代嚟講，骨灰真係塔。我哋想都冇用，佢阿媽交代咁做，你搶乜嘢？佢阿媽本身唔了解喎，你行區人要教佢阿媽了解冇，所以咧好重要係話我哋燒愛呢啲交代書行得通，只好在生，叫你嘅兒女坐低嚟傾，係啦，有啲講佢兒女見唔到嘅，咁樣佢嘅本人嘅責任，唔係我哋嘅責任，帶呢個簽個交代書嘅去揾佢嘅兒女，我哋揾你嚟坐低，阿媽講，你聽我聽到，不之後都唔得嚟講，你搶個屍骸，你得到一個仇恨，耐咗唔值得，你得到嘅仇恨你唔值得。